今日咧嚟講一個吸煙如何延長壽命嘅問題啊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吸煙係危害健康嘅。咁所有嘅媒體都係咁講噶啦，所有國家都係咁講。咁我今日講嘅咧係吸煙點樣延長壽命咧？呢一樣嘢咧就係有啲反向講嘅嘢。咁首先講乜嘢都好啦，都要有事實根據嘅，你唔能夠亂咁噏嘅。咁我就從我哋90年代到2000年左右啦，我哋中央電視台咧曾經做過一次專訪嘅，係中國百歲老人專訪。咁當其時咧就採訪咗10個百歲老人，超過100歲嗰啲啊。咁發覺咧10個裏邊有9個係食煙嘅。咁後尾咧啲記者咧就點講啊？佢話既然吸煙危害健康，點解呢啲100歲老人全部都係食煙嘅？接近全部啊。咁咧就佢哋得出嘅結論係咩咧？呢啲100歲老人咧，佢哋唔係食煙仔，佢係食卷食嗰啲水煙，同埋嗰啲咧好長嗰啲乾嘅嗰啲煙斗啊，好長嗰啲乾。咁啲記者咧就係話可能係佢哋食水煙，食嗰啲好長嘅煙斗，所以佢哋先可以咁長壽嘅啫。咁呢一樣嘢咧就冇乜科學根據嘅。咁我哋而家講係咩咧？就係另外有一篇文章咧，佢就係講咩咧？吸煙咧個尼古丁咧係一種毒素所有對人體產生依賴嘅所有嘅嘢，基本上都係毒素嚟嘅。我哋產生依賴嘅好多嘢係咩咧？一個茶啦、咖啡啦、吸煙啦、飲酒啦，係嘛？其實咧，佢哋喺自然界裏邊都係算係毒嚟嘅。咁點解咁講啊？咁亦都係有一篇嘢講過嘅。佢話茶鹼、咖啡因，佢係喺自然界進化過程中咧，產生出嚟嘅自我保護機制。所以咧，一般嘅動物咧係唔會食佢哋噶啦，即係佢進化出嚟自我保護嘅。咁兩腳獸咧就攞佢哋嚟咧就當補品嘅，咁佢哋搞唔掂啊！咁至於話酒咧，點解又話酒都係毒品咧？酒其實酒嘅主要成分係酒精啊，大家都知道酒精可以基本上殺死90%幾嘅細菌啦、病毒啦，係嘛？咁你諗下，細菌病毒係動物即係生物界裏邊嘅最基礎嘅呢啲生物，基本上都殺死晒嘅。咁你話佢毒唔毒啊？係嘛？咁尼古丁唔使講啊，咁又係毒。咁嗰篇文章係點講啊？佢話所有嘅毒素當進入人體嘅時候咧，人體都會產生一種自然嘅解毒酶。咁呢種解毒酶咧，佢其實咧係人體自己產生嘅一種，亦都係毒嚟嘅。咁呢種毒咧就可以去對入侵嘅呢啲毒進行一種相互嘅抵消。咁使人體咧可以即係話正常咁生存。如果你抵消唔到佢咧，咁你都會死得噶啦。咁呢種毒素咧，佢會根據咩咧？佢會根據你第一次吸煙，你頂唔住噶，你會好辛苦。點解？因為身體裏邊並冇呢種毒素。當你慢慢越食得耐嘅時候咧，身體裏邊佢會自然產生呢種毒素去抵抗呢個尼古丁。飲酒亦都係一樣，佢會慢慢根據你嘅飲酒嘅次數頻率，佢產生一種酶去抵消咗呢一種毒素。包括飲茶、咖啡都係嘅。你飲茶，你一開始唔識飲茶嗰啲人，你一飲濃茶你都覺得好難受。咖啡一樣又苦又澀，係咪啊？即係人係要有一種抵抗酶去對佢進行一種消化抵抗嘅，先至可以沖消咗呢一種毒素對人體嘅影響。咁我覺得呢篇文章寫得幾好。咁佢話點解會產生依賴咧？因為人體咧佢產生咗呢一種酶，
你好比如話你一日食一包煙咁樣，咁佢就產生一包煙嘅酶去抵消你呢一包煙嘅尼古丁。咁佢呢啲酶咧本身係毒素嚟嘅喎。咁當你突然間唔食嘅時候，佢咧對人體亦都會產生傷害。咁啊變咗係咩咧？佢呢種毒，因為佢冇尼古丁同佢對沖翻啊嘛，所以佢亦都對人體產生傷害。所以你就會好渴望，喂，整翻支係嘛？啊，地下煙頭煙灰執嚟啲一舐，整翻兩啖，你都要嘅。咁啊，所以呢一種咧就係人體自身嘅需求嚟，所以佢產生一種依賴，包括飲酒啊、飲茶啊、飲咖啡都係，就係因為人自身產生一種酶去抵抗佢。你突然間冇啦，佢就好渴望要吸收翻呢一種嘢，佢去抵消翻佢。咁啊好啦，咁我點解講話可以食煙都可以長壽？呢一個咧，亦都係我自己總結出嚟噶。喺2020年嗰陣時啊，啱啱疫情開始無耐嗰陣時，嗰陣時好忌發燒啊！只要你一發燒，你啊，哇！你真係大件事。嗰陣時我啱啱個疫情開始個零月嗰陣時，我發燒，哇！嚇到地震。咁啊去咗中山醫，咁啊又 X 光啦，又 CT 啦，又抽血啦。又篤鼻哥啦，總然之一套嘢落嚟就好複雜嘅。咁啊，當其時照完X 光嘅時候咧，咁我哋要等結果嘅，攞埋嘅結果咧就攞俾個醫生睇嘅。咁啊，當時咧我攞咗個結果之後咧，咁我一睇個結果，我自己一照一照，哇操，咁鬼靚仔嘅，真係好靚啊！真係好清晰嘅一個肺部嘅個圖片啊！我自己一睇咁靚仔係嘛，唔使醫生睇啦，係咪咁講啊？正常唔食煙嗰啲人都冇咁靚仔啦。咁即係話我對俾個醫生睇，醫生冇事啊。所以我會覺得係咪點講咧？即係話食煙咧，佢大多數嘅醫生都會同你講食煙啦，你傷肺啦，會發現癌啊，依樣嗰樣。咁點解話我食咗成40年煙噶啦，40幾年噶啦，係嘛？咁點解我個肺又冇乜事咧？咁其實我亦都去諗過呢個問題，所以咧我後尾咧我係專門係去認真去研究過自己點樣食煙嘅。咁我發覺咧，我食煙咧其實咧係冇入過肺嘅。係嚟到喉嚨呢個位置度嘅啫，每一次食煙基本上就嚟到呢個位置度嘅啫。其實係入唔到肺嘅，入肺嘅機會係好少嘅，即係好想扯翻啖嗰段時間咧，先至會整翻一兩啖入肺嘅。其實平時食係好少入肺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你肯定會有入到肺嘅，係咪？多多少少啦，入到肺嘅。咁我哋最主要係咩咧？吸煙係最主要係佢嘅煙油啦、尼古丁啦呢啲咁嘅嘢咧。佢最主要係咩咧？去刺激你嘅喉嚨同埋你嘅鼻咽，呢兩個係最重要嘅。所有嘅煙癮都係呢個位置同埋呢個位置嘅。所以咧，佢來來去去就係因為刺激呢兩個位置嘅啫。個肺咧，刺唔刺激得到咧？老實講，你都唔知啦，係咪咁講？咁啊好啦。點解話入咗肺之後，咁你多多少少你會入咗肺噶嘛？咁點解對你個肺冇乜影響咧？咁啊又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咩咧？人體裏邊嘅再生器官最犀利嘅就係肺。肺嘅佢嗰個再生能力係人體咁多嘅器官裏邊佢係最勁嘅。咁啊，當你嘅尼古丁煙油啊有少量嘅進入咗肺之後咧，咁佢可能會傷及到啲細嘅嗰啲肺嘅細胞啊。咁啊，當佢傷及咗肺嘅細胞之後咧，肺咧佢係有一個好強大嘅再生能力嘅。所以咧，你輕微嘅傷害嘅話咧，肺係可以好快修復。咁啊，會令到個肺咧可能會更加健康。咁啊，所以點解話我喺疫情嗰陣時，我照過個肺嘅圖片咧？
基本上我自己都識睇咁滯噶，哇咁鬼靚，真係好似藝術品咁樣嘅，係嘛？唔食煙啲人肯定冇咁靚嘅。咁就係因為點解？係因為我哋多多少少吸咗入肺嘅嗰啲煙油啊、尼古丁啊，佢對肺嘅傷害嘅話咧，肺佢自身有一種再生嘅能力去醫翻佢。咁好啦，可能有啲人話：喂，係咪因為你食嘅煙嘅問題咧？咁呢個問題咧就仲複雜啦。咁曾經有同事咧，佢就問我：佢話倫哥，你啲煙係咪好貴？咁我咧就俾佢睇。咁我而家都仲食緊噶。我食呢隻煙啊！我唔做廣告啊！我食呢隻煙國產噶。我呢隻煙咧，當其時喺國內賣係4個幾銀錢一包。咁當其時所有同事都唔信噶，因為我平時咧啲同事咧，我都會掉啲中華啊、荷花啊俾佢哋嘅。咁因為我唔使買啊嘛，我每次開會，我老細啊俾2條俾我，每次開會俾2條俾我，所以我基本上我都攞嚟派嘅。咁你諗下，我攞嚟派嘅煙都50-60蚊一包啊！我自己點會食4個幾銀錢一包嘅煙啊？咁講，即係佢哋都唔信。咁我話你自己可以去賣煙嗰啲地方了解下。我食嘅煙就係4個幾銀錢。應該咧就國產煙咧冇咩邊隻平過我食嘅煙噶啦。咁我呢隻煙咧，我21年年尾出國嘅時候嗰陣時賣5蚊。我23年翻去國內嘅時候咧，佢係賣10蚊，我覺得發神經啊！反而嗰啲咩芙蓉王啊嗰啲咁嘅煙咧就冇乜點升價，平嗰啲煙就升晒價。所以咧呢一樣嘢好唔啱嘅，係嘛？老實講啦，食平煙嗰啲基本上係窮人嚟噶嘛，係咪咁講啊？窮人你仲要搞個 double， 講唔過去，係嘛？你要搞嗰啲有錢嗰啲啊嘛，你唔好搞嗰啲窮人先得噶。有錢嗰啲佢又唔搞啊，係咪？20幾蚊以上嗰啲煙佢基本上冇乜點升過價嘅，4-5蚊嗰啲煙咧 double 咁升，所以呢樣嘢係唔啱啊。咁我就係話我食嘅煙係咁平嘅，我並唔係食靚煙嘅人啊。因為點解咧？習慣咗啊。因為我覺得食煙咧，大家亦都唔好太講究。我亦都當時同啲同事講，有啲同事3000零蚊嘅啫，食啲煙咧10幾20蚊。我話你哋使唔使食咁貴咧？我話我食10幾20蚊嘅煙，老實講，我食得起。即係你就算50-60蚊包煙，我食起。但係我有乜必要啊？係咪咁講？即係你3000零蚊工資嗰啲人，有乜必要食幾廿蚊嘅一包嘅煙啊？咁佢冇意思噶嘛。我話我理解嘅，我哋啱啱出嚟做嘢嘅時候，我哋喺省角頭啊，咁嗰陣時咧就係上面一包3個5，下邊一包羊城。派煙嘅時候都係派3個5，佢自己食又抽嗰啲羊城出嚟食。咁我哋都經歷過呢啲嘅，係嘛？但係我覺得你一個人，你受唔受到人哋尊重，同你嗰包煙幾多錢係完全冇關係。係嘛？我出國前我話知你邊個都好啦，你再大嘅老細或者係再大嘅官，你同我一齊嘅話，我都係懟4個半嘅煙俾你嘅啫。你食啊食，唔食啊拉倒嘅啫。嗱，做人應該就係咁樣樣，因為點解咧？人哋唔會話因為你食支煙貴而睇得起你嘅，亦都唔會話因為支煙平而睇唔起你嘅。來來去去係你處喺社會嘅邊個層次嘅問題嘅啫。今次有關煙嘅問題，希望大家鍾意聽下，係咁。